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。今日嚟到福田口岸，我哋會去到呢個福寶站嘅附近嘅1號體育大倉館，同埋佢對面嘅呢一個1號體育大倉 A 館。地址係深圳市福田區寶水區蘭花道。1號就係呢個1號體育大倉館，而呢個75號就係呢個1號體育羽毛球大倉 A 館。號碼相差咗好多，但係其實佢哋只係喺對面。咁我哋依家就教大家點樣嚟先。如果喺福田口岸或者皇崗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都係建議大家可以打車過去，咁樣就會方便一啲，同埋都係10幾蚊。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1號線坐8個站去到呢個購物公園，再轉乘3號線坐3個站去到呢個福寶站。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200號線坐9個站去到呢個福田站，再轉乘3號線坐4個站去到呢個福寶站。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13號線去到呢個後海，再轉乘11號線去到呢個福田，再轉乘3號線去到呢個福寶站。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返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而家開始啦，嚟到福寶站之後，我哋要揾呢個 B 出口。出咗閘之後，我哋要繼續向前行。前面呢個位置，左邊就係 E， 右邊就係 B。咁我哋再轉過我哋嘅右手邊，望一望上邊呢個位置係 B 出口，紅花路蘭側東。出咗 B 出口之後，我哋要靠右行，前面有一個扶手電梯，跟住我哋乘搭呢個扶手電梯上返去地面。離開咗扶手電梯之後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右手邊，呢一個位置係福寶站嘅 B 出口。出咗地面出口之後，我哋要轉左，喺前面呢個小路行返出去，然後喺呢個位置我哋要轉右手邊，沿住呢條路行返出去大路先。前面呢一條係市花路，我哋要過咗呢個斑馬線，行去呢個紅綠燈嘅位置，然後我哋就要喺度等一等紅綠燈，我哋要橫過呢個市花路。過咗市花路之後，我哋要靠左行，沿住呢個紅棉道繼續一直向前行。前面呢一度我哋要等一等紅綠燈，橫過呢個金花路。過咗呢個金花路之後，我哋繼續沿住紅棉道繼續向前行。嚟到前面呢個位置，我哋要等一等紅綠燈，我哋要橫過呢個桃花路。過咗紅綠燈之後，我哋要轉右手邊，然後沿住桃花路一直向前行。右手邊有間蘭州牛肉麵，都幾好食嘅。如果嚟打波嘅話呢，喺度食嘢最方便。喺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轉左，由桃花路，我哋會進入呢個蘭花道，然後我哋會沿住呢個蘭花道一直繼續向前行。
行到嚟停車場呢個位置，望一望右手邊就係1號體育大倉館，而停車場嘅左手邊就係呢個1號羽毛球大倉 A 館。停車場都好大，揸車嚟呢其實都幾方便嘅，都建議大家可以揸車嚟。咁今日又介紹住咁多先啦，鍾意呢條片嘅話可以俾返個 like 啊，覺得有用嘅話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拜拜。如果你哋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返個 like。如果你哋有咩意見可以留言俾我哋㗎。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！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。